接下嚟，我哋有請救世軍助理社會服務總監席翠珊女士為我哋發表回應分享。有請席女士。咁多位早晨，喺度咧好開心見到大家，見到好多同行同埋好多新朋友。咁咧今日分享個課題咧，水清人和。喺課餘託管裏邊再睇新社區可以點樣發展呢個資本咧咁樣。咁啊，借個機會咧，介紹下救世軍啦，因為好多朋友唔好認識救世軍啊，可能都咁。其實咧，我哋喺香港咧超過95年，咁喺裏邊咧，我哋係有超過90個服務單位，咁另外咧仲有35間學校，咁亦都咧可能大家最熟悉捐舊衫嚟救世軍啦，係咪啊？總有一間喺左近嘅咁。咁我哋其實喺內地、四川同雲南咧都有唔同嘅辦事處，咁所以喺香港、澳門同埋中國大陸啦，我哋咧都係有支援點嘅咁。好啦，今日講翻我哋今日嘅題目。咁咧頭先咧幾位講者咧都講咗一個好宏觀，甚至咧係一啲嘅地域嘅發展。咁我哋今日咧嘗試借呢個機會咧講一個係比較微觀嘅一個情況。咁其實咧喺救世軍喺上一年，咁我哋咧其實從 JCDC 咧都已經有一個合作。咁特別咧就住在校課託咧，我哋都睇一睇究竟佢哋個 profile 係點樣樣嘅。咁呢個點解咁重要咧？咁其實咧頭先孫局長有提及㗎。其實在校課託咧係喺2023年咧，政府就住精準扶貧呢個政策咧，就推出咗啲資源，係俾唔同嘅 NGO 同學校一齊合作。咁 Salvation Army 咧，我哋喺上年咧已經營辦13間學校。咁去到今年咧，我哋接近20間學校。咁我哋發覺咁大嚿嘅資源，我哋點樣可以用得好啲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同 JCDC 咧，同我哋個研究團隊咧，我哋都做咗一啲嘅研究。咁雖然個數字唔係好大，但係都有一啲資料可以反映。咁一陣間嘅時間唔係咁多啊，10分鐘內咧，我就唔會將過百頁嘅研究報告咧分享啊。咁有少少重點。我哋做咗455份嘅數據，咁當中咧有19.8咧喺皇后山。咁你一聽咧就發覺，咦個數都唔細喎。其實咧喺皇后山呢一間學校咧，特別係好多嘅小朋友有需要。喺政府裏邊咧，大概做在校課託咧係60人到嘅啫。但係咧喺皇后山咧，我哋而家已經去到110人，仲可以收。咁咧係應該我理解係全香港最多嘅一個嘅課託。咁亦都借呢個機會咧，可能都係有啲啟示，一啲新發展屋邨其實個需求係點樣樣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又睇下個面貌係點啦。個面貌咧，我哋留意下佢哋咧嗰個，我睇呢邊應該會舒服啲嘅。咁咧，我哋有97.3% 咧係通過咗我哋個入息審查。即係講緊乜咧？有97%嘅學生咧係唔使錢就可以入我哋在校課託㗎啦。其實我哋嘅在校課託係可以收唔係低收入嘅朋友㗎。特別咧，可能有一啲係好有需要嘅，我哋都會有位置俾佢哋。咁但喺皇后山咧有97%。咁大家會見到咧，佢哋平均嘅月租屋住咧，我哋呢13間學校咧大概4600蚊度啦。喺皇后山咧就好平嘅，好抵嘅。2300蚊度嘅啫，咁啊見到個消費水平特別喺租金嗰度咧就會低一啲。咁但係對皇后山嘅街坊嚟講咧，69% 咧就覺得唔係啊。其實消費物價咧係好大嘅，好大嘅需要。好啦，到勞動情況又睇一睇我哋呢班小朋友嘅爸爸媽媽係點咯。其實咧呢班朋友咧係好想揾嘢做。你見到咧，比其他嗰12間學校咧，佢特別想揾嘢做，有7%。而在職嘅情況係點咧？亦都做得多啲嘅啲時間，係46.9%，平均咧係42度嘅啫。咁另外咧，但佢哋講哇，做完嘢要翻屋企要處理家務嘅壓力咧，亦都好大，去到78%。但係一般咧就去係58%度嘅啫。而喺工作選擇上邊咧，佢哋都希望喺翻北區裏邊去做選擇嘅，因為我哋在校課託喺13間學校裏邊有好多都係市區，咁你見到個數係比較低啲，佢哋跨區係容易啲。
咁另外咧，佢哋揀嘅咧都係地方方便啲啦，工作時間亦都靈活啲啦。咁好啦，家庭狀況又點咧？啊，好好喎！我哋成日都好想多啲朋友生育，係咪啊？咁咧，佢哋啊幾犀利喎！係啊，最都高啊，30%， 3個小朋友以上。呢度有冇朋友係3個小朋友以上㗎？OK， 唔敢舉啊！誒有啊，係啊，我哋霍爾，原來俾掌聲佢先。同我哋做一個好大嘅示範。仲有好多朋友，有一兩個係啊。我爸爸媽媽都生3個，我係最大嘅。我3個好啊，係咪啊？猜包剪揼應該都好玩啲咁樣。咁咧去到啦，平均每戶其實咧有1.56個細路仔咧係有一啲嘅需要我哋課餘託管，即係佢哋兄妹一齊嚟，哥哥姐姐一齊嚟。咁有啲咧我哋話有啲可能係大個啲㗎，可能讀緊中學，但係剩翻2個咧就我哋幫手湊住咁樣。咁而喺裏邊咧係咪咁多 SEN 咧？又唔係太多，我哋見到咁大概咧24.4啦，平均到28.1嘅咁。咁好啦，咁佢哋面對一啲壓力係嚟自咩咧？就學習方法啦，唔係好識點教啦。咁另外咧，仲有細路仔啲情緒。咁我諗呢啲同我哋好多家長都好近嘅。咁但係佢哋呢個百分比係高少少嘅啫。好啦，咁啊再睇下啦，核心家庭為本啦。皇后山，唔知有邊個朋友去過皇后山咧？又舉手睇下先。哦，都唔少喎。皇后山幾靚㗎？有冇去睇日落啊？哇，個日落靚得不得了嘅。咁咧，其實咧呢一班朋友都係新搬去嘅。咁我哋見到啦，我哋13間在校課堂咧，呢條村咧新搬去嘅情況都高喎。你見到咧係88.9%。因為如果大家留意咧，佢零零舍舍有一個位係皇后山嘅，係咪完全去唔到又唔係嘅。不過佢望到粉嶺，但係要行條即係硬係要行一條幾長嘅路嚇。咁喺裏邊咧就你又見到佢哋揾人幫手啦。如果平均咧就有42%咧，就可能揾緊即係區外人幫手啦。區又大啲啊，即係佢可能揾其他區人幫手多啲嘅咁。咁呢啲數據咧，其實幫我哋了解緊一個咩圖像咧？呢班朋友可能大家諗到啊，聽到就發覺佢哋好多小朋友啦，好勤力啦。嗱，其實我話百幾頁裏邊咧有好多嘢睇嘅。呢啲對我嚟講好重要，因為一個新社區咧，呢啲全部都係資本嚟嘅。但係呢資本點樣令到佢可以發揮得更好咧？就係我哋其中一個任務。好啦，咁啊，所以如果皇后山畫像可以係北部都會區嘅新嘅先導咧，我哋有啲地方去考慮。嗱，頭先講咗好多跨代長幼，實在係咁，因為人口老化。但係我哋喺呢度又見到一個新發展社區，有好多小朋友。咁呢個位咧，可能新發展嘅時候，頭嗰10年至15年咧，係值得我哋留意嘅。特別係講緊呢一班朋友係好想返工，係好想返工。咁呢個係扭轉咗我哋，咦？佢哋會唔會搬咗啲新公屋？其實就好嘆啊，自己都係悠悠閒閒。佢哋唔係啊，佢哋好希望揾多少少，係希望照顧到自己屋企，好希望向上流。而亦都要留意咧，選擇職位嗰度有冇足夠嘅崗位俾佢哋做嘢啦。咁另外就係啲特別有需要嘅家庭。咁另外咧就係家庭以外嘅支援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去到好需要就係首先穩定到啲小朋友，個家庭就會穩㗎啦。家庭穩咧，個社區都會穩。咁好啦，時間剩翻分半鐘，咁啊好重要啦。我哋好想呢一個項目係從生活流程去到生命歷程。頭先講，我哋成個團隊得一樣嘢記掛嘅啫，就係呢班小朋友係我哋而家同未來嘅資本。我哋點樣富養佢？富養咧唔係俾好多錢、好多資源，而係心靈或者佢個韌性度咧可以再做多啲。大家留意到咧，其實我哋點樣富養咧？其實阿孫局長早走啊，但我遲啲又會同佢分享下噶啦。佢呢嚿錢幾好用㗎，因為咧個人手比例咧係1比幾啊？1比4.75至1比6，一個導師係對住幾個小朋友嘅啫。咁呢個過程就係大家留意到，小朋友由朝頭早返學去到夜晚放學嗰下咧，佢留咁耐喺度，其實都幾辛苦。但係去到我哋課餘託管咧，我哋同校方咧係一個好有嘅默契，2個鐘頭內就做好啲功課啦。
留喺我哋度，去到6點半3個鐘頭，點都有得玩。因為家長好簡單嘅啫，佢搞唔掂真係。咁呢個之後再分享點樣我哋令佢搞得掂。但係佢咁攰咁肯做嘢，翻到嚟小朋友煮飯俾佢食，跟住就瞓覺沖涼。有冇機會可以多1個鐘頭時間？佢哋係玩嘅呢？功課我哋同佢搞掂。咁所以咧呢個位點樣搞掂法呢？呢嚿錢好緊要，因為呢喺皇后山係好多補習社嘅，大家知唔知啊？好多敷晒。咁但係呢，因為呢班小朋友呢，好簡單嘅啫，補習社係真會幫佢搞掂功課嘅，就係幫佢有家長都講，其實係幫佢搞掂咗做埋。咁其實班小朋友咧唔係好學到，咁但喺我哋課託裏邊咧，我諗呢度好多行家都知，我哋唔會幫佢做功課。咁反而我哋有好多導師、好多哥哥姐姐，佢係可以問，佢可以做。咁呢嚿錢咧，最關鍵其中一樣嘢咧，除咗做功課咧，啲小朋友係好中意嘅。你見到咧，以孩子為本，主動選擇，即係點樣選到主動選擇咧？就係我哋有好多導師，譬如我哋皇后山咧，我哋有20個導師去做功課、問功課。其實我哋有一個少少嘅巧妙，我哋可以俾佢揀揾邊個問功課。咁譬如我中意 KK 嘅，咁我揾阿 KK 問功課。但可能我中意阿霍議員嘅咧，我又可以揾佢問功課。其實呢個過程咧，我哋話俾小朋友聽，喺我哋生活裏邊有好多嘢都冇得揀，但係有啲地方又有得揀。咁喺個過程裏邊，一路傾偈，一路培養佢嘅韌性，跟唔同人學習唔同嘅知識。呢個係好想我哋喺呢班小朋友裏邊富養佢哋嘅機會。咁其實仲有好多好想同大家分享，特別講一門多通。其實呢嚿錢咧，好在一樣嘢就係佢哋唔係嚟揾社工，佢哋唔係有問題，而係只係想做晒啲功課啫。個 labeling effect 咧係好細嘅。喺學校裏邊，只要揾到我哋就可以揾到有需要嘅朋友去幫手。咁一門多通都係救世軍，我哋喺全球裏邊其中一個好重要嘅 approach 咧，去打開道門，佢哋就可以揾到佢哋嘅需要。咁所以裏邊仲有好多嘅連結，我哋一路都支持緊。咁最後啦，咁喺度最後嘅分享就係透過日常流程，我哋好希望培養細路仔一個韌性，佢哋家庭能夠連結，培養佢哋能夠。未來一定會有順嘅順境，亦都有逆境。順逆都係人生，係咪？咁我哋點樣喺逆境裏邊有勇氣呢？就透過呢啲項目去支持。咁啦，好啦，到最後，咁喺國家嘅大政策裏邊咧，有一句好觸動我嘅：天藍地綠，水清人和，我哋一齊建立美好家園。多謝各位。